Channel，我係西法。咁今日我就嚟打，都係打 EVA 嘅合作關卡。就係呢一個嘅第9使徒，就係第一彈嗰啲關卡嚟嘅。咁我就今日打夠嘅，咁就今日睇下可唔可以用無課金隊啦。咁我配好隊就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配好隊啦，咁就用翻我好耐未用過嘅打天同埋好有就用魯西法，因為勁多魯西法啦。咁呢個關卡主要都係要爆，首先爆咗佢嘅 AC 力場同埋嗰啲反同埋街磚啦，仲有反傷嘅啫，咁就冇乜特別噶啦。係啦，咁打天喺呢關都叫幾好用啦，無課金嚟講，因為佢係又唔使話要嘥石去抽翻嚟啦，又唔使話要去點講咧，即係加上有黑屬問題啦，係啦。咁佢隔住個街磚都可以電到裏邊嘅嘢噶啦，因為有啲佢係會透過個街磚度喺度，即係匿埋咗咁樣嘅。咁就首先要爆咗 AC 力場啦。嗰啲忍者即係放傷害壁嗰啲忍者咧，應該有啲就係話一放完傷害壁就即刻走噶啦，有啲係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大家要慢慢儲技，即係可以慢慢咁儲技啦，因為佢佢哋個好似個皇關好快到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大家慢慢睇啦，因為呢度冇乜好講啊，因為佢都係主要削佢血啦，慢慢咁樣。嗱，大家見到係好快入皇關啦，有3行血嘅。咁呢啲忍者應該放完就走噶啦，好似係。咁所以就要好似係啦，大家見到放完就即走。咁個傷害壁套就好似話唔會消失嘅，應該，除非話你真係過咗勁耐嘅時間啦。咁佢就係放分裂傷害壁嘅啫，所以都唔使驚啦。除非你真係特登話好似閱讀冇反傷，特登撞落去啫。咁都係啦，佢都會捉住你個頭咁樣，捉住你捉住好似啱啱捉住魯西法咁樣，點解係咁搖佢？好恐怖啊！我覺得嗰個動作好不雅，嗰個動作係唔係？即係見到自己個偶像咁樣俾人捉住個頭一戇，幾恐怖下！哇，好核突啊！真係。係啦，咁呢度冇乜特別啦。咁基本上，如果你喺前嗰啲關卡，如果卡得耐，基本上都去到皇關，唔使驚。係啦，咁呢度睇下撞到都打一天。哇，好核突啊！佢動作。
咁我遲啲就會出翻條介紹片啦。係啦。Oh shit！唔記得咗，我唔記得最能係最唔到啦。哇！大家啱啱見唔見到佢係飛咗上去？好奇怪，因為佢係死嗰陣時先會就咁飛上去。係啦，不如都係唔好開機，橫掂一陣仲有個技可以用，仲有露西個號令技。係啦，咁試下打千招技。咁臨尾開技有0點就開技啦。佢更新咗，我覺得好似好核突咁樣個容技嗰個位，即係個身係咁閃嗰個咧，係好似即係噴，好似慶祝嗰啲，即係一拉係，即係啲日本慶祝嗰啲一拉就勁到佢指條絲帶喺度跌出嚟咁樣喎。咁呢個由於舊間卡應該就係送1粒石嘅啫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係新關卡先送5粒。係啦，送1粒嘅啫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下條片就應該就係介紹我個 channel 啦，係啦。咁下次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